妹同埋年紀姊妹做咩事啊？都係啊，係啊，咁啊教你煮嚟數佢話，咁啦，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咧3點鐘盡量出席好冇？我就第一個出席啦嚇。咁咧你哋咧就係我哋恭喜加入我哋出面嘅大家庭，係值得咧歡呼嘅。你有冇隱隱約約聽到啲天使啊、天軍喺度拍緊掌啊？係啦，好開心啊嚇！咁我哋3點鐘咧就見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有啲小嘅報告啦。培道小學咧就喺5月3號，即係下個月啦，係禮拜6嚟嘅，嗰日家長日啊。咁嗰日咧就未能夠借出去校舍嘅，即係間校舍唔會借出俾你哋，所以咧去培道小學咧嗰條通道啊，暫時就會封咗，冇得去嗱呢個。啱咪俾我啲翻我。